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今次冇位坐，因為咧喺我面前有4盒13樓細斗模型阿慧嘅朋友路人甲借出嚟。咁我曾經問過阿慧咧，究竟有幾多，即係呢個路人甲收埋有幾多呢啲咁嘅珍藏模型啦嚇？佢都答我唔到。咁而家我手頭上咧有2盒經箱，咁呢盒咧連嗰個經箱個牌子咧都難辨認嘅。呢2盒咧 AYK。咁而家咧，我同大家講開咗呢盒先嚇。上次講咗3000，今次講咗2000，即刻開始啊！慧借出嚟呢架AYK 嘅 RX2000咧，究竟嘅年代咧就係79年。79年嘅時候咧，其實田宮咧係出緊呢架林寶基利78年啦嚇。佢嗰啲車咧全部係金屬底兜，唔係好似呢架咁咧，真係愛嚟競賽用。可以話咧 AYK 當時咧係可以揮低一啲田宮嘅平路車。好，講下價錢先嚇。當時79年呢架車咧喺香港應該咧就係賣幾百蚊港幣嘅啫。咁但係當時嘅幾百蚊就真係好恐怖嘅一個價錢啦。日元咧呢度有寫嘅18500日元。咁咧我希望咧即係呢度曾經買過呢架車嘅所有觀眾咧，就係留言話自己喺香港咧買幾多錢啊？應該係幾百蚊貨仔啊！咁但係咧未有遙控元件嘅，咁你要另外買 servo 啦、接收啦，同埋嗰個發射，同埋夠電。咁你當時叉電咧都係比較老土嘅辦法啊！咁應該係用叉線叉嘅。咁亦都咧你可以選擇6瓦定7.2瓦啦，嗰陣時係有噶啦嚇。咁但係一啲都唔容易玩到一架車。但係俾我揾到咧幾百蚊嘅當時咧變咗而家嘅美金1200幾，你先至可以買到呢一架 New in Box 啊。咁我相信而家再買咧亦都唔止呢個價錢咧，又係炒價嚟嘅嚇。咁咧，大家望下盒外面咧有啲乜啦嚇？已經有一支裡面有瓦叉嘅軸嘅尾軸。咁呢啲軸咧，我相信咧好多人上次我哋嗰個 RX3000咧就冇附送嘅，因為嗰個要另買嘅。嗱，依家 RX2000應該裡面有一間，希望睇到呢條軸啊，亦都有金屬轉向、側壓啤令嚇，轉彎嗰度都有側壓啤令。咁呢度真係你諗下喺呢啲嘢方面咧，田宮真係唔夠咁先進嘅啊！咁我相信大家都好認得佢兩個紅色嘅泵把啊，前尾後泵把咧嚇，咁大個嘅泵把，當時係相當盛行嘅。咁喺呢度咧，我哋見到 AYK 嘅全名係咩啦嚇？Aoyagi Metals Company Limited。咁下次咧，我會記得呢個名啦嚇。嗱，79年可以留到現在，如果盒又咁新淨嘅話咧，係時候打開佢。咁啊，路人甲咧應該咧又係投標翻嚟嘅，即係 bid 翻嚟嘅。咁唔知係網上嘅辦法啦，定係親身去攞噶啦啊？照計就係網上辦法 ship 過嚟。咁你睇下，除咗架車之外咧，仲有個摩打嘅。去睇下先啦，照計佢唔係送摩打，所以話咧應該咧就係一次過 bid 埋或者買埋4000日元當時。架車18000幾，個摩打咧4000日元，呢個叫 GZ1002。咁唔知係咪遲啲咧有架 GZ1002R 啦？好似就係有呢個摩打嘅後繼型咁，但係你望到咧呢個摩打嚟喺嗰陣時79年嚟講咧係屬於好先進。咁而家你望到咧後面咧係有啤領嘅嚇。咁點睇係啤領咧？你望到係銀色嘅嗰個邊。如果係唔係啤領咧，應該俾粒銅杯士咧銅嘅顏色啦嚇。咁前面有冇咧？前面都隱約見到咧係啤領嚟嘅。咁所以咧，呢啲摩打對於我嚟講，當時咧就比較難擁有啦嚇。我第一個有啤領嘅摩打咧，就係Yokomo嘅 Turbo， 咁係比較呢個後啲嘅年代啦。但係
嗰陣時玩呢個摩打嘅，如果你又有試過嘅，請你留言啦，話俾我知呢個摩打究竟係點嘅啦嚇。咁咧好彩咧，我呢個鏡頭咧係望到裡面啲線圈，你睇下幾整齊。嗱，呢種咁整齊嘅線圈，我相信唔係機橋，即係如果你用機橋翹到咁整齊咧，都幾難得啊嚇。又話或者嗰陣時嘅手工咧又唔係好貴，我相信係人手翹。咁如果你唔知道咩叫機橋手翹嘅話咧，你應該好後生啊！我哋嗰陣時就好着重究竟摩打係機橋定手翹嘅。咁另一個我覺得呢個摩打好特別嘅咧，就係你睇下望下，裡面應該有把風扇形狀嘅嘢。咁即係話一路轉咧，一路冷卻。咁而家我都希望咧，我哋而家啲摩打咧，就算係無刷嘅，都希望有裡面有風扇嘅。好似話咧，最近嘅 Hobby Wing 都係有啲風扇型嘅設計嘅摩打。咁啊唔使我哋再孭到一把大風扇，照計個摩打一路轉一路吹咧，其實係最好嘅。咁而嗰陣時嘅摩打都興有摩打插嘅。咁我唔知幾時咧開始啲摩打係直接焊啦嚇。總之係慢慢變更啦。我嗰陣時玩遙控車咧，都希望摩打係有插嘅，因為有啲同學咧都可能話突然間話想換下摩打咁。你知嗰陣時如果有兩個摩打好高興啊，換下咁。咁但係現在啲人咧就可能直情喺個牆嗰度就用辣雞焊翻個摩打都唔奇嘅。嗱，掛住講個摩打，幾乎唔記得嗰個主角，睇下攞唔攞得出嚟先，係可以嘅。咁咧嗱，呢個殼咧冇任何嘅保護貼，咁同 RX3000嗰個都應該係一樣辣。咁但係形狀上咧可能有啲分別啊。咁但係保存得仲好過上次嗰個 RX3000，感覺上嚇。咁我記得嗰陣時咧 AYK 最令我印象深刻咧就係呢個風壓位啦嚇，特別深。咁我唔知道咧，你哋玩過亞蘇士 12E 嗰啲殼未啊？但係似乎呢個咧仲厲害啲，即係風壓。咁但係前面咧又好似像真啲，咁所以如果你買呢種殼咧，我相信就其實好多人如果係比賽咧，就走咗去買亞蘇士嗰個40零蚊嘅飯鏟頭啦，就未必買 AYK。好，呢個盒咧，睇下係咩嚟先，裡面有嘢嘅喎，有啲聲啊。由於咧係冇黐實嘅，咁睇下裡面有啲咩啦嚇。車胎海綿胎嚟嘅，呢條似乎係車頭胎。仲有咩咧？車尾胎。咁你話嗰陣時嘅車尾胎嘅大細同現在嘅1:12接唔接近咧？呢個係一個1:12嘅車輛嚟。咁但係我相信，如果而家啲人玩都好似嗰陣時都應該係一樣啊，都磨薄啲咁。但係而家係薄得好緊要啊！仲有咩咧？仲有多啲嘢喎！哇，仲有個泵把。好啦，即係話咧，仲可以換一個短泵把啊！照計呢個咧，呢個係車頭嚟嘅，三個窿螺絲，呢個應該係車頭泵把嚟。咁好多時候咧，就可能即係啲人中意個泵把突出嚟，定係喺個殼裡面啦嚇。啱啱擠咗入個殼裡面都唔奇嘅呢個，而嗰個咧，即係擸住個車嗰個咧，就係突咗出嚟，等如果有咩撞到嘅時候咧，就撞唔到個車殼。咁但係好快之後嘅設計，大家80幾年嘅設計咧，就係個泵把匿埋咗喺車裡面啦，撞就撞個殼㗎。咁所以啲人咧就話好容易爛。咁啲人比賽就係有機會爛啲嘅，即係就有機會冇咁擔心爛㗎啦嚇，反而。咁但係如果係玩嘅話，啲人就好多時候即係指嗰陣時咧，即係70幾年咧，就會選擇一個長嘅泵把。咁所以希望觀眾明白啊。好，爭幾乎唔記得咗咧，原來呢個泵把後面係有字嘅啊。咁而家冇乜好多嘢咧係咁靚啊。咁你話紅色嘅泵把同嗰陣時嘅港版正美又係將某啲嘅架車嘅部分咧變成紅色，有冇咩關係咧？好，喺呢度咧，原來有啲唔同嘅齒比嘅呢個67嘅
大減速齒，啱啦。呢個咧63嘅大減速齒，架車裏面有另一個減速齒，咁咧即係有3個齒比嘅。咁個摩打咧應該係可以調校個位置，咁所以咧就唔淨止3個啦。如果再夾埋啲唔同嘅摩打齒咧，相信有好多組合啦。佢而家有1個摩打齒、2個摩打齒，我見到啊，有冇第3個先？而家見唔到第3個，即係話咧，你用2個摩打齒、3個大減速齒咧，應該有6個組合。如果我計得啱嘅話，咁所以咧就仲有條橡筋俾嘅，咁呢條橡筋我相信咁多年之後咧未必用得啦。睇下仲有啲咩特別嘢先。呢條咧唔知係乜 ，OK。咁仲有啲彈弓仔，同埋一啲我相信咧呢紮嘢咧係俾你做加 servo 嘅時候需要嗰啲接駁嚟嘅，有啲 servo link 嚟嘅，係啦，呢啲肯定係 servo link。咁你砌嘅車嘅時候咧，你都要將佢砌埋㗎嚇，仲有好多遙控元件嘅嘢擠埋落架車度。我相信呢包嘢就係咁多啦。咁咧好難得呢架車係拎得出嚟嘅。咁你望下咧，應該有人咧就發過呢個變速嚟嘅，呢個機動變速。機械變速又好，機動變速又好啦嚇，唔好要我改嚟改去。咁咧呢個睇嚟咧前面係有變速，後面咧就係一個好厲害嘅褪後嚟。如果咁嘅話，呢啲線咧就係一啲電阻線翹成嘅。咁所以咧，如果咁清楚有幾多格咧？1、2、3、4、5、6、7、8格，同埋第9。就係全速嘅話咧，即係話咧係有9個速度，即係由慢至到快咧有9個速度嚇，就唔係真係無段變速。不過佢會講係無段變速。好，咁啊睇下呢條哇匿埋咗喺呢度嘅 AYK 差速軸。嗱，而家我試下擰啊，哇完全冇線嘅，因為佢係啞叉嚟。咁但係你話幼滑程度咧非常好啊，我覺得好過一個 G 叉。咁所以咧好多人係追捧呢一條軸嘅，咁但係好可惜，AYK 就結束咗營業啦嚇。同埋呢個咁嘅設計咧就再冇保留，其他廠咧就唔夠膽，唔知點解咧。係咪可以即係將啲啞叉即係呢個部分咧，可能係一個專利嚟都唔奇。咁亦都望到咧好多側壓啤領啊，呢度有側壓啤領，呢度都有。咁咧RX2000咧，如果睇翻相較 RX3000咧，RX2000咧仲可愛。你睇呢度有側壓啤領，裡面又有。咁我而家呢度用肉眼咧就睇到有2粒有邊嘅啤領，就鑲住嗰個摩打座嘅。另外仲有2粒咧側壓啤領咧，令到佢嗰條軸咧唔會向左右中嚟中去。咁但係佢會留翻少少虛位俾嗰條中間嗰條啞叉，咁所以咧又冇左右中嚟中去啦，又可以好順滑。好，由於架車係咁簡單咧，我亦都唔需要睇說明書啦。咁啊，除咗令到呢個轆咁穩固咧，轉彎咧都有側壓啤領，咁啊令到呢個轉向部分咧唔會上下鬆啦，亦都唔會咁樣喐啦嚇。而家點解可以喐到咧？因為咧佢冇上實呢2粒機米，呢2粒機米鬆咗係可以調校呢個 caster， 你睇下一齊喐嘅。咁唔使擔心左右 caster 有唔同，照計你唔會話左面係4度，隔離有5度咁㗎嚇。咁呢個咧就當時咧有啲即係譬如田工嗰啲咧嗰個角度好大，差唔多8度啊11度都唔奇嘅嚇。咁我都唔知道。咁但係你可以完全自由調校，甚至乎咧副 caster 都得嘅。咁啊照計有啲人就唔會嘅嚇。
咁亦都見到咧原來 RX2000咧已經用金屬波頭，唔單止粒波子係金屬啊，成個呢個和尚頭咧，我哋叫做波頭啦都係金屬。咁有冇虛位咧？我就感覺唔到有虛位幾好喎，哇，好厲害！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就唔興反壓太直嘅。咁如果一個全部咧都係順時針擰入去嘅話咧，就需要有兩粒六角螺絲喺度固定佢。如果唔係咧，一路行一路向咗一邊走咧，就會甩出嚟。咁所以呢兩粒嘢咧，如果你校好之後咧，就要推實佢，好似我而家咁啦我暫時用手指推實佢兩邊，等佢兩邊冇得喐，左右都係。咁呢個咧就係我成日所講嘅當時最興嘅servo saver 啦咁你可以揀唔同嘅窿，令到佢快定慢啦。如果越出嘅話咧，就越大力同埋越細角度啦咁呢個咧就我嚟教嗰個 servo saver 嘅軟定硬啦如果你覺得個 servo 需要保護多啲嘅，你就鬆多啲啦。如果個 servo 係犀利啲，唔會點樣爛嘅話咧，你就扭緊啲啦咁呢個 AYK 嘅天線座咧，我相信有好多人都記得嘅。如果係我啲年齡嘅話，嗰陣時好似10零蚊8蚊一個。我記得呢個咧港幣8蚊我買過嘅。咁但係其實都冇乜大作用嘅。而家諗翻起，點解咁需要有個天線管套住咧？可能因為嗰陣時天線根本好長嘅，咁所以咧需要天線管咧。而家是但有佢都得嘅呢塊咧就係我第一架遙控車，都係即係攞咗呢個 idea 咧，就整一塊2樓 servo 板嗰陣時咧，我同學幫我整嘅，同佢幫我介，我記得佢嘅，佢姓陳。我而家都好想見翻呢位同學。咁嗰啲 servo 咧，通常咧個 servo 尾咧就會出嚟呢度嘅，因為咧裡面係好多。仲有好多嘢有個接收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啲 servo 就擠到好出，咁兩邊都要各一個 servo。咁睇嚟呢邊呢個 servo 咧就拉轉彎多啲啦，呢邊呢個 servo 咧就楞住呢度咧就推喐呢個機變嘅機會最大啦咁呢度都有個保險掣，幾好喎。OK， 唔知係保險掣定係將個前後倒調可能將個前後倒調都唔記得，係啦，冇錯我唔知道咁嚿電通常打橫咁擠喺呢度。咁呢塊 servo 板咧，我哋嘅辦法咧就好似佢咁用一個水泡擰實。咁所以如果有咩碰撞咧，個 servo 板都卸啲力，因為嗰陣時咧保護啲遙控元件咧係一件重任嚟嘅，因為遙控元件係都貴嘅。嗱，你睇下佢嘅減速齒啦。由於佢所有差速嘅部分擠咗喺條軸裡面咧，個減速齒就唔使咁多特別嘅設計形狀啦就咁擠落去都得。咁佢簡單啲嘅咁如果車頭嘅啤領咧，我見到咧出面嗰粒咧就似係我哋現在嗰種最大路嗰種啤領啦但係裡面咧就有粒銅杯士。夾埋一個側壓啤領，咁即係話咧，入面就用側壓啤領，出面咧就用我哋現在嗰種比較直向嘅啤領啦。咁所以咧呢個轆咧，亦都係可以好順暢又冇虛位嘅，即係唔會話前後咁樣喐。咁呢個設計咧，其實而家應該保留啊，就係唔知點解現在咧好多時候咧有兩粒啤領跟住咧就有機會咧就擰實咗，又或者咧都依然保存有少少出入嘅虛位。咁學下以前都可能需要。咁而家你見呢一度咧見到嗰條轉向咧都有一粒側壓啤領嘅。咁所以呢個轉向咧又順滑，但係又冇虛位。咁嗱，你而家見到佢轉向嗰個推桿啦似唔似我哋現在嘅所有4驅或者前驅嗰啲推桿咧？咁但係咧佢咧就唔係一個反壓嚟，於是乎咧佢要仲加多2粒6角嘅絲帽啦，等唔會中間嗰條軚尺咧係會鬆，因
因為咧前後都係金屬波頭啊，呢橛係金屬，嗰粒波子當然係金屬啦。咁中間嗰橛咧可以自由旋轉嘅，咁所以如果你俾佢自由旋轉，佢冇幾耐咧就會向咗一邊，跟住甩咗出嚟，有機會咁。咁所以咧就要用一粒即係各兩邊咧就有一個六角嘅絲母咧去推實佢，令到佢固定。咁但係佢冇反壓啦，咁所以咧佢一定係一個180度嘅旋轉嚟選擇個距離嘅，咁所以其實咧就調校幅度反而少啲啦。咁但係咧就當時咧大家記得咧，當時係冇反壓呢個設計嘅，起碼即係遙控車就冇啦嚇，咁亦都唔盛行嘅。咁而呢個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嗰陣時嗰個時代嘅servo saver 啦嚇。嗰陣時嘅 servo 咧就唔係個個 servo 都用金屬齒，咁所以咧如果碰撞嘅話，呢 servo 齒就有機會掃齒啦。咁所以有一個咁嘅保護，你睇啦，呢個就係個保護設計出動啦嚇。咁如果你想個保護力強啲，咁你就擰鬆呢個彈弓啦。如果你想覺得個 servo 好襟撞嘅嚇，可以轉彎反應敏捷啲嘅，咁你就校緊呢個彈弓啦嚇。咁亦都可以揀唔同嘅窿位咧，去決定你嗰個轉向嘅角度嘅。而家嗰陣時嘅遙控器咧就唔係咁多咧，可以選擇微調啊，又或者大細角啊咁嘅。咁所以如果擠到個 servo 落去，覺得咦個轉向太大或者轉向太細咧，就揀個唔同嘅窿嘅需要。咁而呢兩個咧就係個頭擔鑲住個底板嘅啦。鬆咗呢兩粒機米，而家佢係鬆咗嘅，就可以校 caster， 仲可以校副 caster。咁但係唔係好多車可以咁做啊？即係現在，但係當時咧就可以話呢個 caster 有冇20度咧？假設係咁嘅零啊嚇，咁可以校好多，亦都可以校副 caster。咁而家呢冇咁多咁幅度校，咁但係如果咁大幅度校 caster 嘅話，你好難準確。照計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又有 set 車板啊、set 車架咁咧，就有時憑肉眼判斷啊嚇。咁而家呢個車頭有咁多虛位咧，相信就可以解決嘅，即係只要你鬆開啲機米咧，可以推返埋去啦，咁令到呢個車頭擔咧就完全唔喐嘅。因為佢應該行車嘅時候咧就唔可以咁樣喐，亦都唔可以咁樣喐嘅。咁而家係收藏車啦，咁當然係樣嘢都校鬆晒，費事整傷佢。咁講咗咁耐都未講嗰塊底板咧，又係離譜啲嚇。咁呢塊咧望落去咧嚇，白邊嘅，即係話咧佢係玻璃纖維底板，經黑色處理面頭，咁兩邊都係黑色。咁有啲人咧點解嗰陣時咁興黑色玻璃纖維咧？就係因為第一嗰陣時碳化底板咧就唔盛行嘅，亦都好貴嘅。咁玻璃纖維已經好貴啦嚇。另一個原因咧就係玻璃纖維如果冇黑色處理咧，望落去咧係唔係好靚仔嘅。咁所以咧嗰陣時好興玻璃纖維底板黑色處理。咁而家望下咧嗰個厚度咧，我諗1點幾嘅啫。嗰個車即係呢塊底板嘅厚度。咁所以咧又唔係碳板。個扭動係好厲害，咁而家我俾大家望一望個扭動啊！咁由於呢架車係完全冇避震嘅，可能就係靠呢塊，你睇下呢塊底板嘅扭動就係一種避震嘅。咁我哋而家啲車其實都即係去到4驅 Touring 咧，都有啲少少係咁樣做嘅嚇，有部分嘅避震咧用咗塊底板嘅扭動，另外嘅避震咧用咗油壓彈弓啦。咁但係依架咧由於完全冇油壓彈弓嘅。真係好依賴呢塊底板，你睇下纖幼嘅，愛嚟做一個避震作用啊！咁呢盒New In Box 係咪就咁就完咧？其實就唔係嘅，裡面仲有啲嘢嘅，包括一本好精美嘅說明書啦。哇！係咪說明書嚟嘅咧？係，應該呢個係啩？哦，佢嘅說明書包括埋講嗰陣時模仿啲咩真車，就諗咗依架遙控車出嚟。咁你睇下呢啲部分，好多都係手繪嘅，但係彩色嘅。咁佢唔係彩色，佢係呢啲叫做雙色印刷嚇。咁黑色同埋藍色。
咁張紙係白色，於是乎雙色印刷。咁啊嗰陣時好興咁做，雙色印刷就會平啲啦，但係又唔會覺得係單一種顏色啦嚇。咁呢度有講架車走行嘅性能係點嘅，又有 toe in， 亦都有扭動。講埋氣壓，即係氣流對於架車嘅影響啦嚇。咁呢度咧就教你校 caster 啦。咁呢度就教你校呢個 toe in toe out 啦。有6W 同7.2W 嘅分別啊！嗰陣時咧，6W 嘅電係短啲嘅，7.2W 係長啲嘅。田工嗰個步做法咧就係孭一個仔，咁但係其他車咧就即係打洞3粒咁向即係直排，咁所以咧7.2W係長啲，6W係短啲，咁佢有個咁調校啦嚇。咁呢個頭先講過嘅嗰個轉向啦，仲有啲乜咧？嗰個變速咯，嗰個機變係點樣調校啦嚇？咁教埋點樣度個車闊啦。比賽嘅大細都有講嘅，即係個頭胎係42至48 mm， 尾胎係50至54，唔知係咪呢啲就係個比賽嘅規則嚟嘅咧？咁有3個殼揀。仲有啲真嘅相片，呢啲相片係講當時嘅遙控車比賽。咁砌好架車之後，係咪呢架咧？好似就係呢架。咦，唔係喎，呢個 Type 2有啲分別。好，架車係呢架。咁亦都講頭先嗰個摩打啦。嗰條瓦叉軸咧，我哋頭先又見到個實物，但係冇辦法有解剖。咁呢度有解剖圖，裡面係個瓦仔係咁細。OK， 咁大張貼紙唔止一張，仲有另一張。OK， 咁呢張咧就真係有啲像真嘅。咁我唔攞出嚟啦。仲有條天線管，AY 嘅天線管比較透明。田工嘅天線管咧就係啞色啲嘅，呢個靚啲嘅嚇。仲有萬寶路花、馬田梨花。OK， 有啲咩已經禁咗嘅先，都冇乜啦。其他嗰啲出得街嘅。咁好可惜呢張咧有啲折邊嚇，因為佢個大細大過個盒。片頭嗰度可能講咗咧，就個價錢冇咁貴嘅。22年因為當時已經賣咗啦，咁但係現在咧，咦我發現又炒高咗咯喎嚇！呢個而家都仲有得賣，但係去到1399美元啦嚇，又貴咗啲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買咧，可能再貴啲啊！嗱，再一次喺度多謝路人甲同埋咧13樓嘅細斗門亞偉啦嚇。如果中意呢類片嘅，請你 like， 請你 share， 請你免費訂閱，跟住個 playlist 嚟睇咧，可以睇翻晒所有呢啲 vintages 嘅呢啲古舊模型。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